好啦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12月12號啊，咁啊翻嚟密室戰鬥員嘅午間直擊。咁啊，琴日殊不簡單有同大家講啦，只要個市少少趌咋，因為其實琴日咧下晝咧佢咬翻腰嘅，阿爺係做得好嘅。不過我哋要等今日嘅確認咯，因為如果今日要承接上去先得，承接上去我哋就會走淡倉，甚至乎我哋會開好倉上去嘅。咁啊幾耐未見過，而家你見到呢啲咁嘅場景啊，上面白色，下面白色，幾耐未見過？個市叫做有啲彈力嘅，咁啊個問題就係你能唔能夠承接再上啦？咁啊仲有幾多喺上邊啊？呢個就係即係下一步去睇。好啦，咁啊又係賣廣告時間啦。咁啊我見到開始多人報名啦，多翻人報名啦。咁啊唔好小貓三幾隻啦，起碼都同我坐100幾200人啦。咁啊麻煩大家啦，1月6號啊，咁啊報名參加呢個密室戰鬥記同安本資金增值嘅合作分享會。咁啊1年搞一次嘅，呢個1年搞一次嘅。咁啊同大家講下點樣去個資產配置啦。咁啊下一年1月打後，我哋點樣去睇第一季啦？後市應該要點樣做啦？我哋會選擇啲咩股票坐啦？我哋啲雞蛋會點樣擺啦？就會去同大家去分享下嘅。咁啊開心嘅嗰個seminar，咁啊大家都我相信絕對有得着嘅。咁啊大家去報名啦。咁啊100蚊報名費，你可以帶100人嚟都得，我完全唔介意，你俾100蚊得㗎啦。帶100人嚟，因為其實大家都清楚啦，我哋個目標唔係為咗賺錢嘅，只不過屬於叫做留位費咯，就係咁咯。好啦，咁啊去睇下圖表啦。咁啊先望到個指數先，而家上證指數叫做升咗1.9，深證叫做跌咗24點，滬深300跌咗0.8半。咁但係好嘅地方就係琴日喺個低位咬翻腰上嚟，托咗佢企到喺度，呢個係好嘅，企到喺度，佢冇即刻冇晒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今日未完啦，睇下佢下晝會係點咁都講，我梗係想佢重上3000啦。咁啊，呢啲叫做因為喺圖表上面做咗底咬腰咧係好嘅，未做底咬腰我有啲驚，做底咬腰咧就要佢持續上。咁至於個港股416億成交，你呢個就唔使拗㗎啦，一定係小成交㗎啦。科技指數79億，咁啊國企指數134億，再加上12月啦，嚟緊有 FOMC 啦，咁啊美國又轉期啦，咁你香港冇乜嘢可以叫做好吸引你叫做買嘅，只不過我認為佢係跌咗落嚟，呢啲低位會有機會做短線嘅反彈咁解。一陣睇圖你就知㗎啦。咁佢的而且確係做咗反彈嘅，最高彈翻上16364，高過上個禮拜五嘅收市價㗎。上個禮拜五收16330幾嘅，即係而家呢啲位咧，而家呢啲位就係上個禮拜嗰啲收市價左右啦。咁啊升到137點，但係你要記住，琴日曾經落過16000點樓下。科技指數3727升咗60點，國企指數5608升咗76點。咁啊成交就相對地普遍都係弱嘅，咁啊正常嘅，呢個弱係正常嘅。大家都唔係好炒，不過個市推唔落咁解。咁啊去睇下個上證指數。嗱，我哋睇到幅圖啦，其實個問題就係咧，我哋見到咧，佢喺2022年4月做嗰個底啦，10月做嗰個底。嗱，記住呢個10月咧，我哋做14000幾嘅，跟住咧佢再重陽節做咗個底咧，呢3個底引落嚟咧，佢都係唔穿，佢都係未穿。咁甚至乎琴日你見到佢唔穿不特止，仲要識咬翻腰，仲要都有力嘅。咁琴日嗰支棍係靚仔嘅。你話阿爺嗰幅圖咧，你話點講都好，佢都仲係一個 range 上面。咁即係下一步咧，如果你要個市跌落去咧，咁唔該摁咗阿爺穿咗個底先。阿爺唔穿個底，佢會守住咗喺度。守住喺度咧，對我哋即係當然啦，港股有港股嘅唔好嘅地方啦，冇吸引力啊，咁啊個市係平咯，唯一去講平你要有錢先得㗎，啲錢都唔走入嚟你嗰度。而家個港股就係呢樣嘢。咁但係喺個技術面上面的，而且確佢係中咗個底，識彈翻上嚟拗腰，呢個勢係好嘅。甚至乎我係見到個新加坡 A50啊，好耐未見過呢啲咁嘅倒轉錘頭㗎啦。新加坡 A50未做過呢啲倒轉錘頭，咁佢做咗個低位11132，其實佢係仲低過舊年10月嗰個位嘅。10月係11158，咁啊跟住而家咁樣企咗喺度呢，咁就當然希望佢承接上。嗱，美中不足呢，佢就係次彈一日之後呢，就冇第二日嘅。咁睇下下晝佢識唔識彈啊 ？A 股可唔可以再進一步上去，或者係外圍可以繼續上，將個新加坡 A50拉上去10天線以上，咁會好嘅。
11467，但係而家你問我而家好唔好？而家係琴日好，但係而家未好，就係咁啊！你要承接上去先得嘅，即係等於個上證指數，希望下晝衝上10天線。下晝我哋食完飯一下，同我2點零鐘抽到上3000樓上企穩，咁會理想啲嘅。中底咬腰承接上，咁你會睇翻好少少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你要佢彈翻好高嘅極度困難，但係起碼唔跌啦。咁至於個港股亦都係啦，我都今朝同佢哋講啊，你琴日咁樣收。琴日殊不簡單咪講咧，如果佢咁樣收，我哋唔可以確認嘅，佢係裂口低開落嚟唔穿，但係佢最低落過去全年低位喎。咁5972呢？咁如果你去睇咧，點解我哋畫咗條線喺呢度呢？5972就係其實你可以睇翻咧，佢補足㗎啦，11月10號，舊年11月10號嗰個位補晒㗎啦。當日11月10號最低5945，所以呢個位咧就會預計係我哋嘅支持位。咁但係當其時我哋都想貪心啲嘅，可唔可以落去呢啲位呢？咁樣咁但係呢度距離都係唔夠100點嘅，唔夠100點，100零點啊。咁啊落到嚟呢啲位呢，我哋見到佢咁樣咬腰啦，可能呢啲位唔準確，唔到都唔出奇嘅，甚至乎佢先出反彈，下一轉先到得唔得呢？咁樣都得嘅。琴日都同大家講過，我哋就呢個係只不過俾你參考啊。呢個唔係代表，呢個係個車站。咁琴日唔到啦，然後出咗個咬腰呢。咁你今日其實今朝早未開市之前，我同戰鬥員都講喺個 group 嗰度都講小心啲，今日小心啲，因為外圍呢就唔跌啦。呢個大家都知道㗎啦。喺12月開始，我都同大家講話，佢無論如何頂到禮拜5啊，你唔使諗啊，佢實要頂到去12月嘅，甚至乎禮拜5之後轉埋期，跟住就聖誕假啦。大假期嚟㗎嘛，你要個美股大喐，你要個美股大跌，你唔好諗啦，你過埋個轉期先啦，仲有 FOMC 轉埋期先啦，你轉埋期先睇佢會唔會出跌啊？會唔會出回吐啊？佢一支穿雲箭直上嘅，你諗下11月至到12月，咁而家全年高位喎，喂，美期係全年高位啊，港期係全年低位啊，咁啊睇下會唔會係即係叫做有啲調整下啦。嗱，你見到琴日呢個港股嘅走勢呢做得唔錯嘅，今日呢佢一唔跌呢，咁你就知道佢會有機會上，而佢會有機會反彈。嗱，當然事實嘅成交唔夠，反彈力度唔足嘅，唔勁嘅。咁你坐緊淡倉，如果你喺呢啲17000幾坐緊淡倉，你唔走住，阿 Sir 我唔走住啊，佢都趕唔到我走，我仲喺度，咁唔係唔得嘅。不過我都係嗰句，你小心啲，小心啲，因為上個禮拜收市價，因為其實呢，我唔中意佢呢喺技術面上面呢，佢琴日係的而且確事實做咗個倒轉錘頭啊，呢個係倒轉錘頭嚟㗎，做咗個倒轉錘頭，當然成交唔夠，但係今日叫做承接個倒轉錘頭，承接向上，咁擔心佢會出神經刀。佢會突然間出神經刀，同埋其實做反彈亦都係reasonable 嘅。你可以睇到基本上係11月16號開始18100跌咗落嚟，再抽多口10039，呢度最高17927上唔到之後，其實未停過直落。所以點解我哋呢一轉喺期指結算日11月29號期指結算日呢日我哋放棄，然後睇淡佢要向下，我哋食到嚟呢度。咁落到嚟呢度呢，咁啊free 貨嘅就揸 free 貨啦，咁啊平倉嘅就平倉啦。今朝早你都見到啲成績表，你見到大量成績表都叫平倉啦，我哋都走啦，我都係嗰句啦。咁你唔使，起碼你而家知道個市唔跌住嘅，唔跌住嘅，咁唔跌住佢會有機會出反彈或者橫行嚇，可以橫行嘅，冇話唔得，但係佢唔跌住。咁唔跌住就唔好浪費時間喺度同佢冒風險啊！可以唔冒風險噶嘛？你賺緊錢噶嘛？我做咩事要冒風險啫？係咪先？佢擺到明佢唔跌住噶啦。琴日做咗個倒轉錘頭 ，A 股仲抵反彈。而家個問題就係，如果你做反彈呢，咁點呢？好啦，唔沽啦，我哋停低啦，收水啦，收手啦。咁下一步你一係就冇盤，要做嘅話明停低啦，你就唔會 put 佢啦。一係就高啲 put，一係就穿位落翻去下面 put。如果停喺度咁點呢？如果你做 call 嘅話，其實我都建議係做細注嘅，因為始終都係跌落嚟，呢條係大路嚟嘅。而家係有權做反彈，咁我哋都有做反彈嘅，亦都係買咗一啲指數啊嗱。今次就唔同啦，因為呢個反彈唔係 buy and hold 啊，呢個反彈純粹係短炒嘅啫。睇下佢可唔可以反彈到10天線嗱。上個禮拜2、禮拜3最高係做到16600，呢個就係第一個，我哋會預期佢會阻力位嗱，10天線大概16550啦，你預計16550至166呢係一個阻力位嘅。
咁點解我要你哋走呢？因為你冇理由今日喺162嗰啲位，你去捱166㗎。如果佢彈嘅話，下面你又擺到明佢穿唔到落去下面啦，頂住咗啦。咁我哋就走，我哋今日喺163樓下走啊。走咗之後呢，咁而家個問題就係、如果有好倉嘅，當然都係 small size 㗎啦，都唔會大注㗎啦。咁啊睇下佢會唔會做反彈，細注向上彈到上去166。咁但係佢可唔可以再承接上呢？咁其實上面唔容易㗎，做反彈一啲都唔容易啊！佢淨係講咗俾我哋聽，個市唔跌，講咗㗎啦，唔跌住，唔跌住，咁停低㗎啦個市，個跌勢停低。咁但係個反彈力度呢有幾大呢？呢個就未知啊，呢個就唔知。佢又唔係神經都會超級無敵上，又唔係好似之前嗰啲逢禮拜五嗰啲無敵上，佢係慢慢必啲有啲，必啲有啲，唔跌做到啦。咁睇下下一步可唔可以上翻10天線，然後承接上166。咁其實個位呢，大概16550至166第一個阻力位，第二個唔使諗㗎啦，一定係16830㗎啦。咁而家呢轉反彈睇下可唔可以彈翻高少少。咁彈翻高少少上到去上面冇力呢，我哋會有機會再 put 嘅，但係唔係而家，唔係而家，明唔明啊？佢而家出反彈。咁至於個國指都係嘅，國指佢都係做得好㗎。你睇下，琴日做咗粒釘喺下面㗎，倒轉錘頭㗎5443。琴日都有講過，你見到恒指，不過冇講國指啫，冇講國指，但係佢都係做咗粒釘喺度嘅。咁啊呢粒釘呢，係有啲息路嘅，喺圖表技術面上面呢個係倒轉錘頭嚟嘅。嗱，唔好同我講係早晨之星，早晨之星係一組嘅，係需要一組嘅走勢嘅。咁呢度做咗早晨嘅話，我就唔傾向再做早晨嘅，但係我都係會睇佢做反彈。做反彈唔同舊年係極端嘅低位啊嘛，完全 over 晒嗰個做早晨之星，你大多數相信佢會逆轉，但係今轉呢，唔係逆轉咁簡單，係會有得 hold。今轉 hold 唔 hold 到呢，就要去睇啊，因為我哋會做反彈，但係未必會 hold 到啊。個分別就係呢樣嘢啦。舊年就係買咗，然後我哋 hold 死 hold 難 hold，因為見底啦，會有機會見底啦。今次我哋都會有機會短線見底，而我哋會買上，但係未必會 hold。個分別就係呢樣嘢啦，未必會 hold 嘅。咁啊，睇下佢可以彈到幾高先啦。10天線左右嗱，上個禮拜收市價講緊5598，而家彈翻上嚟嘅啦。如果你計上個禮拜五同而家呢，佢係做完全年底之後咬翻腰上嚟，只不過佢分開2日 ，A 股就分開一日過。咁而家個問題就係可唔可以承接再上挑戰10天線5677，或者再按翻高少少。科技指數其實都勁啊，琴日又係做咗粒釘落嚟。以粒釘咧3603咧，你見到10月尾嗰日咧3586咧都未穿，甚至乎你見到全年咧我都講啦，其實如果你真係要計全年嘅話，2023年雖然佢喺個頂啦，2023年頂，但係其實咧佢個底咧全年個底喺6月做咗啊。喺5月尾6月做咗，跟住6月你咪見到佢殺到最撚尾上翻晒嚟嘅，其實佢都冇再做過6月嗰個底嘅。其實個科指咧今年咧喺6月見完底之後咧冇再進一步跌落去嘅，咁啊叫硬淨嘅。咁而家咧你見到個科技指數咧都係出咗反彈，都係出反彈。而家個問題就係佢究竟反彈有幾多？恒指、國指、科指都係反彈，究竟個反彈有幾多？咁所以變咗始終都係一個小路反彈。咁當然啦，阿爺行得好，我哋一定會行得好嘅，一定嘅，唔使拗嘅，一定會行得好。而家個問題就係個反彈有幾多？咁啊先望咗10天線16550至166啦，希望做到上邊啦，做到上面，我哋短炒會食到糊，我哋夠位食糊啊嘛，我哋攞100零點出嚟，佢唔再進一步跌落去，賺翻300零點嘅，咁做短線咯。咁啊暫時嚟講，今個禮拜唔係冇嘢睇啊，今個禮拜有 FOMC， 國內仲有嗰扎三頭馬車啊。跟住仲有就係美期結算啊，咁都要睇中國嘅經濟嘅。咁暫時嚟講，叫做個市叫企翻好啦，喺技術面上面個上證指數企翻好啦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有冇企翻好啫？你可唔可以再上去啫？就係咁咯。佢答咗你啦，都係嗰句啦。佢答咗你，唔再推落去啦。但係係咪逆轉呢？呢個我答唔到你啦，我答唔到你。佢有機會做短線反彈，但係嗰個短線有幾短呢？定係唔係啊？俾多少少啊？你今年都全年底啦，琴日先全年底，彈多少少啊？係咪先？人哋外圍死頂住都要年尾做全年頂，咁我哋都唔好咁差，就係咁啫嘛。睇下可唔可以彈翻高少少啦？我都唔期望佢可以大升，
只不過佢出現彈翻高少少，我哋偷依個位出嚟咯，然後等下一彎睇下可唔可以。如果佢係我唯有跌，我哋有跌先下一彎先至再做 put 咯。而家就叫做停手啦，我哋啲 put 就會係咁樣。好嘛？好啦，咁啊，今日係咁多啦。嗱，清晰啦，佢做咗出嚟嘅，做咗個走勢出嚟嘅，所以我哋希望佢嗰個力度大啲咯。咁啊，個病人都係廢廢地㗎啦。咁只不過而家係叫做，咦，有翻啲呼吸喎，有啲改變喎。琴日下晝話完佢冇料到，佢下晝識趌一趌頭喎。咁趌一趌頭之後，可唔可以承接再趌高啲呢？就會係咁樣啫嘛。好嘛？好啦，咁啊，今日係咁多啦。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，留言俾我。拜拜。